好熱啊！哎呀！我哋屋企淨係得客廳裝咗冷氣，所以對住客廳間房就會好涼噶啦。但係我哋就熱死啦！熱死啊！熱死啊！熱死啊！花師奶買冷氣機啦！唔買啊！咁熱真係瞓唔着噶。等我哋熱到傻嗰陣先買就太遲啦。我哋屋企冇錢再買多部冷氣機噶啦。買啦，花師奶，你可以將俾我嗰啲零用錢再扣一啲咁多啊！你啲零用錢再扣咪即係唔使俾你咯。乜你都知道少啦咩？求你買啦，花師奶！煩死人啊！好啊，如果你真係要買部冷氣機嘅，咁再去邊間房啊？梗係我啦，我下年考高中啊！梗係裝喺我間房度啦！我係女仔嚟噶嘛？咁又點？其實姐姐你基本上都成日留喺客廳度睇電視噶啦，好少時間喺間房度。而我下年就考高中，所以我會成日留喺房度噶。咩啊？如果房度有冷氣嘅，我都會成日喺房度啦，一步都唔會行出房添啊！你喺入邊瞓覺啫嘛？你咁講就錯啦！我喺房入邊有好多嘢做緊噶。你話乜眉毛？你點知我掹眉毛噶？你睇到啊？你幾時睇到啊？你好快啲講咯！嘿嘿，你哋自己睇下。啊我就係知你哋一定會嘈，所以我先唔買啫，係特登噶。你咁講係呃人嘅。其實我話，就算一個人冇冷氣嘆都可以生存嘅。淨識講大話。花師奶，你間房有冷氣入到去喎，梗係講風涼說話啦。做咩買風扇翻嚟啊？其實只要用把風扇就變得好涼噶啦。用呢啲嘢點會涼啊？唔用冷氣，啲風吹埋嚟熱噶。你一陣睇下就知噶啦。嚟啦！只要咁樣整擋住啲冷氣，等佢哋唔走咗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你到底想點啊？真係唔明啊！然後將把風扇擰過嚟呢邊，開咗佢。哇，有風啊！啲風吹埋嚟仲涼浸浸噶。點樣啊？冇呃你哋啦啩？雖然係由把風扇吹埋嚟，但係又真係幾涼喎。我翻嚟啦！誒，喂，你哋喺屋企搞乜嘢啊？做大嘢呀？啊，花生，梗係唔係啦！花師奶今次真係好犀利啊！簡直係魔術師啊！你哋係咪覺得你哋阿媽我好聰明咧？咦？啊咁嘅咩事啊？係咪因為把風扇所以跳咗 fuse 啊？唔會咁係嘛？只係多咗一把風扇啫，有乜可能會跳 fuse 啊？咁咪就係咯，我哋又唔係好似人哋屋企咁有2、3部冷氣機，你話係咪啊？你咁樣講法，講到我哋得一部冷氣，好似係一件好巴閉嘅事咁。係咁支電筒咧，你放咗喺邊度啊？放咗喺邊度啊？啊係喎，等我去攞電筒先啊！平時啲嘢又唔擠好佢，到用嗰陣至嚟急啊，梗係咁樣噶啦。點知佢會停電喎？係咁，你搵唔搵到電筒啊？我咪喺度搵緊咯。啊，話唔定放咗我間房喎。喺度啦，我搵到啦！哇！俾你嚇親啊！做咩啫？唉，而家冇事啦。其他人屋裏面都冇燈喎，睇嚟成區都停電啊！你哋唔熱㗎咩？點會唔熱啊？部冷氣連風都冇喎。不如我哋去涼啲嘅地方坐下啊！咁都好喎。咁好啦。於是我哋全家決定暫時去附近嘅餐廳度坐下，嘆下冷氣啦。有啲恐怖喎。係咯，黑媽媽都幾恐怖喎。好
紅綠燈都唔着，好危險噶。哦，哎呀，你睇嗰個阿叔啊，嚇到淨係着條孖煙通就走出嚟咯。個月亮好光啊！真係好光喎。你哋睇下，見到我哋個影添啊！每次一喺呢啲咁黑嘅路度行，我就會諗翻起以前喺九州鄉下嗰段日子嘅啦，係咪啊，老豆？啊，喺啲咁嘅季節，我哋成日都攞住捉掃把去捉螢火蟲。你講得啱。攞捉掃把捉到嘅咩？係啊，捉螢火蟲要用捉掃把，而唔係用網嘅，係咪啊，老豆？你講得冇錯啊。點解啊？用捉掃把又點捉到螢火蟲啊？只要你將捉掃把倒轉喺個天度養，啲螢火蟲就會撲埋你把掃把度噶啦。如果你冇籠放佢哋入去，就咁攞把掃把翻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吓，真嘅？講起上嚟，喺你老豆以前住嗰度有好多螢火蟲噶。係啊，簡直同啲蝗蟲一樣咁多。邊可能有蝗蟲咁多啊？而家講緊螢火蟲啊！對你老豆嚟講，螢火蟲同烏蠅都係一樣嘅啫。算啦。仲有冰棒，啲冰棒都好好食。咩嚟噶？或者係我哋而家叫嘅雪條咯。冰棒係唔同噶。真係好懷念啊！但係而家咩都變晒啦，就算喺鄉下都好難先見得到螢火蟲啊，亦都好難見到滿天都係星星。真係好想可以翻去以前嗰個鄉下度睇下。你話係咪啊，老豆？講得冇錯啊。嗰陣時真係幾好噶，雖然嗰個年代都仲未有冷氣呢樣嘢，但係我哋就有風鈴，仲會灑水喺地下度會涼啲，而大自然吹嚟嘅風係最舒服嘅風嚟嘅。講得冇錯啊。好舒服啊！我復活啦，真係上天對我恩賜啊！好耐冇食過朱古力新地咯，所以嚟呢度係最啱噶，冇冷氣嘅人點生存？佢又嚟啦！頭先仲喺度講咩？好想翻去以前個鄉下添。吓，既然係咁嘅，我就叫多個士多啤梨沙片食下啦。伙計唔該。歡迎光臨啊！好涼爽啊，可以嘆翻下咧。咪係。請問幾位要啲乜嘢啊？我要杯凍咖啡。我都一樣，我都要凍咖啡啊。好啊，等一陣啦。凍咖啡到啦。大熱天時我都唔知幾口渴啦。請慢用啊！點解咁嘅？杯嘢飲兩啖就冇晒。你睇下，成個杯都係冰嚟嘅。我諗淨係倒咗好少咖啡落去㗎咋。咪就係咯，我頭先只係飲咗兩啖啫嘛，跟住成杯已經俾我飲晒咯。正一奸商，個杯得個大字，分明就係搵人笨。伙計唔該。唉，請問要乜嘢？咁嘅，其實真係唔好意思啦，麻煩你幫我倒走啲冰佢。杯咖啡唔夠冰嘅話，會唔夠凍噶噃。中咗啊！果然係咁樣講。法師奶唔好認輸啊 OK， 唔夠凍仲好啊，我哋身體弱唔飲得凍噶，係咪呀，水島太太？冇錯係啊，係嘛胡生太太。好啦，我知道啦。唔知道佢哋會俾幾多咖啡我哋呢？我諗得翻咁多度咧，或者咁嘟嘟。冇冰嘅咖啡到啦。冇冰嘅咖啡到啦。咁多位請慢用啊！
山太太、水島太太，你哋睇下，果然係得翻咁嘟嘟，真係啊，真係得翻咁少咋，簡直就嚟晒大肚啊！俾咁少啊，幾啖飲完啊，想傾耐啲都唔得啊！乜你哋唔覺得呢度好凍嘅咩？我諗唔會衰到特登開大啲嘅冷氣啊嘛。為咗唔俾我哋坐得耐，特登開大嘅冷氣，唔通係為咗俾多啲客入嚟幫襯啊？一定係啦！坐咁耐飲一杯咖啡，佢哋咪賺唔到錢咯。佢哋既然咁樣做生意，我哋唔好認輸啊，又要同佢鬥過。但係好凍喎。咁又係喎。有啦，等我一陣。啊！睇下呢度啊，係報紙，睇住啦。咁樣咪唔會凍咯。嗱，俾啲你哋啊。咁樣好肉酸喎，你哋真係咁樣做啊？就係咁樣，我哋先可以坐到2個鐘咋。又唔係要參加死人比賽。但係嗰間餐廳啲冷氣真係凍到人哋可以變雪條喎。你太過誇張啦。不過又真係有啲餐廳嘅冷氣開得好大嘅。我試過一路食刨冰，一路凍到成個人猛咁震啊！我爭啲俾嗰杯凍咖啡嚇到暈低啊！佢拎走晒啲冰之後，竟然得翻咁少少咋。同花師奶浸完之後嘅浴缸一樣啊！幾日後，去唔去飲嘢啊？好啊！不過今日就唔好去翻上次嗰間奸商嘅餐廳啦。唔知道呢度啲凍咖啡又係點樣嘅呢？你哋兩個睇下，一樣係有冰噶。啊，係喎，咁點算好啊？咁就梗係要。請問你哋幾位飲咩呢？要3杯凍咖啡，唔知可唔可以唔好加冰落去呢？3杯酒冰啊嘛，冇問題，好快就到噶啦。哎呀，呢個伙計嘅態度幾好喎。不過咖啡嘅份量得咁多啫。係啦，話唔定啊，聽到我哋要走冰，佢哋仲開心啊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加咁多冰落杯嘢度啊，成本都唔少噶。咁我都聽講過。冇錯啦，對呢間餐廳嚟講咧，唔要冰，佢哋咪可以慳啲咯。如果真係咁樣嘅，我哋咪又蝕底咗咯。唉，唔知杯咖啡會變成點？唔好意思啊，要大家等咁耐。咁多嘅，成杯都係咖啡啊！咁多位請慢用啦。搞到我唔好意思添啊！佢竟然倒咁多俾我哋喎。其實我哋又唔係要貪多啲，係咪唔小心倒多咗咋？呢間餐廳原來咁老實噶，而且呢度嘅氣氛都唔錯啊！冷氣嘅溫度亦都啱啱好。你哋講得好啱啊！咁唔使攞報紙當3隻啦。不過佢哋咁樣賺唔賺到錢噶？如果連走冰嘅凍咖啡都俾咁多嘅話，怕且會蝕添啊！服務好得滯啦，佢哋究竟識唔識做生意噶？唔識做生意嘅話咧，睇嚟呢度遲早都執笠啊！咁啊，真係嘥晒啦！咁好嘅餐廳竟然做唔住喎！哎呀，你又唔使咁嘅，花師奶，呢間餐廳而家又唔係真係執啊！又係喎，嘥氣啦，乜嘢餐廳都講一餐，呢班師奶啊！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白啊！爭啲走漏眼添。你竟然喺呢邊？我翻嚟啦！你喺度搞咩啊，花師奶？咪因為呢個咯。呢個招牌
着咗件新衫上身先見到，喺個頸位同埋腰位呢度咧都有招牌嘅。真係啊，而家着衫唔可以咁大意嘅。我呢個花師奶唔中意啲衫同埋內衣上面有招牌嘅，佢一定要剪走咗佢先着嘅。下次買咗新衫翻嚟之後，都要即刻剪走個招牌先得噶。都啱嘅。阿金啊，你企喺度唔好喐啊！剪線頭啊！如果唔剪走啲線頭啊，嗰啲線頭咧就會一條條咁走晒出嚟，件衫唔着得噶啦，所以一定要趁早咁剪咗佢。剪走佢？咁講我就諗翻起啦，花師奶一向好憎嗰啲揈嚟揈去嘅嘢噶。所以我哋屋企嘅吊燈係冇拉繩嘅。阿金，盒裏邊裝住啲咩啊？哦，呢個啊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好得意咧！呢隻係德國做嘅高級啤啤熊嚟噶，我儲咗好耐利是錢，死慳死抵先買到佢嘅咋，好得意噶！啊，花師奶啊！嗰個唔剪唔得噶，俾我剪咗佢。呢個招牌係唔剪得噶，應該話係絕對唔剪得噶。點解呀？因為咁嘅，呢個招牌係代表德國製造噶嘛，亦都係代表呢個製造商製造嘅證據。如果佢隻耳仔上面冇咗呢個招牌，就唔值錢噶啦。所以佢呢個招牌無論如何都唔可以剪噶。你呢個女真係怪噶，佢隻耳仔上邊俾人貼咗個爛鬼招牌啫嘛，隻熊仔好可憐啊！爛鬼招牌一定要收埋隻熊仔，唔可以俾花師奶搵到嘅。你喺呢度就安全啦。哦，花師奶呀，睇下上次我借俾你嗰件衫啊。吓，唔該你喎。唔係啊，件衫啲繩唔見咗啊。啊，嗰條嘛。睇都睇到眼花，服咗你啦，花師奶！花師奶，啊，你翻嚟啦？日日最衰都係你啊！冇咗條繩嘅，一定係花師奶啊！集合，跟住就要練習跳水啦！點算好咧？就咁跳嘅一定會，咁至冇啦，一定會甩㗎。我俾你搞到冇晒面啊！條褲都已經有橡筋咯，唔使再要嗰條繩㗎啦。係要㗎！真係啊！而家啲細路真係怪㗎，點解硬係中意要一啲冇用嘅裝飾放喺件衫度嘅？簡單先係最好㗎嘛！唔係咁啊，花師奶，你買對涼鞋翻嚟，居然連涼鞋條帶都剪走埋，咁先奇怪啊！啊，嗰對嘛，但係剪咗之後容易着啲嘛，萬一如果有咩急事嘅，即刻就可以着好咯。啊，有招牌喎！啊，剪埋條圍巾啊！呢條圍巾好貴噶。哦，唔用得啦，好嘢啊！你睇下，你就係成日堅持買呢啲無謂嘢，所以咪搞到連咁貴嘅嘢都剪爛埋咯。花師奶，我出去買啲嘢。點解佢咁耐都仲未翻嘅？出咗去2個鐘咯。去咗邊呢？等我出去睇下。我翻嚟啦！花師奶嗰啲係咩嚟噶？你哋唔知啦，其實你哋阿媽好鬼醒噶。頭先我行街啊。
超級主婦。又到超級主婦你哋好嘅精彩環節啦！在場嘅超級主婦準備玩遊戲啦！好啦，大家歡迎今日嘅挑戰者先。係啦，就係嗰位太太啦。你叫我啊？仲有嗰一位太太，有請。準備開始3個回合嘅遊戲，加油！首先係考靈活，睇下邊個夾得快。花太太雖然好努力去夾啊，但係就夾得好論盡喎，反而松江太太就夾得好快喎。照情況嚟睇咧，松江太太已經開始領先啦。呢一個回合由松江太太得到1分。做家務最緊要就係夠衛生，跟住就係要2位太太鬥快捲保鮮紙。呢一個回合係花太太贏啊！識得循環再用先至係精明，跟住就係考驗資源回收嘅技巧啦。唔可以剪到條布帶，要剪虛線嘅線頭。呢一個回合要有高超嘅技術。花太太剪得好啱位喎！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好犀利啊！你贏咗。超級主婦，呢個掛鐘咪獎品嚟咯。電視台嘅禮物果然好靚啊！呢個鐘幾好樣啊！花師奶而家開心翻就太好啦！唔知醒添。因住趕唔切搭巴士啊！咦，咩話？而家幾點鐘啊？個鐘擺呢？拆咗啦，搖來搖去搖到我眼都花。花師奶呢個習慣一世都唔會。無端。